呢一餐係有181g protein 嘅米芝蓮級任食打邊爐。今日我哋嚟到牛站食一個178加多40蚊有得任食埋海鮮嘅4小時任食火鍋。揀咗個鴛鴦鍋，一邊係番茄湯，一邊係椰子雞湯。飲控打邊爐一開始最好食啲菜先，醬料越簡單越好，盡量唔好揀加工嘅醬。今餐嘅 protein 呢，主要係蝦、沙白同牛肉，當然都要磅一磅啦。每隻蝦去頭去殼大約10g一隻，牛肉就每碟大約68g。4個鐘冇理由齋食白灼蝦咁悶嘅。彈咗啲蝦。第一輪我哋放咗20隻蝦，烚嘅時候搣咗啲蝦頭出嚟先，蝦身一熟即刻撈起去食咗先，蝦頭繼續留喺啲湯度煲。呢個時候就要食牛肉啦。肥瘦比例好啱我啊！雖然望落好黏，但係呢，唔慢，我咬開俾你睇下。啊，唔慢噶。之後我哋再食多咗20隻蝦，再加多啲番茄，咁個湯就會再濃啲啦。中途記得壓一壓啲蝦頭。好，第40隻蝦啦。跟住再加啲清酒，見到開始收汁就撈起晒啲蝦殼。輪湯寶嘅真係，但有4個鐘俾你，咁我慢慢玩啦。呢個淨係攞嚟煲湯，就係呢個湯你值回票價。之後加入烏冬，整翻個米芝蓮擺碟先。 Oh my god！ 哇！啲蝦味濃郁到咁誇張呢個。好香啊！好食喎，真係，大家一定要整呢個。今日食咗476g嘅牛肉加400g嘅蝦，加埋咧就係有181g嘅 protein。